早晨啊，咁我哋又嚟睇香港教育宿舍啦。咁我哋行呢棟咧，綠色嗰棟咧就係樂富國堂，Loft 就梗係最南邊噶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咧，嗰邊咧就係入口嚟嘅，大埔校區嘅入口。就呢度水山有好多有小巴啊，好多74K 啊，中文大學嘅校巴入嚟最近啊。咁我哋之前行嗰棟咧就係綠色嗰棟，藍色嗰棟就係葛量洪堂，再過啲咧紫色嗰棟咧就係柏立基堂。咁柏立基就最近圖書館。嗰棟圖書館 C 座，嗰邊游泳池，我哋都係千里遠噶啦啊！咁我哋唔使睇，咁我哋全部都係差唔多啦，太陽都係東邊升啦。咁啊，嗰邊咧夏天啊冬至咧，嗰邊啦係南迴歸線啦，係啊65度多。咁啊，太陽正常咧，冬天就呢邊升嘅，咁就110度左右啦。係咯，咁我哋呢度就公共區底下全部都差唔多樣噶啦，同之前我哋行葛量洪堂咁樣一樣噶啦。都係裏邊枕頭瞓覺啊，出嚟冇得晾衫嘅陽台啊。咁我哋去行下啦啊！上邊直情冇陽台添啊，呢度有細陽台咯，係咯。好，咁樣呢度咧就6樓啊。琴日紅雨黃雨啦，咁樣就所以就好嘈，有個機咁樣。呢啲裝緊修，呢啲可以唔使理。裏邊就係住宿嘅，你入去就住宿噶啦。我哋可以望下。都係同以前咁樣，我哋行對面嗰座北邊嗰座坡 B 一樣噶啦，葛量洪堂。咁我哋 Loft 都係一模一樣啦，呢個廁所啦，廢話。咁啊，有廁所，有沖涼，仲有尿兜添啊，係咯。咁嚟嚟去去都差唔多樣噶啦。咁你哋可以睇翻我哋之前行葛量洪堂嗰邊咁啊，呢啲有得飲料啦，係啦。咁啊，呢度就係個洗衣房，咁就有好多洗衣機、好多乾衣機咁樣，你嘟卡就得噶啦。咁啊，俾錢呢啲嘢成日，即係我拍完段片嗰陣時可能加價噶啦。咁我哋唔 show 啦。咁嗱，咁呢度斜坡咁又斜坡結構就有啲唔同咯，係咯。咁啊。嗰邊嗰啲咧就教師嗰啲樓嚟嘅，即係唔係教師嗰啲樓嘅，嗰啲宿舍咯。咁啊，咁個6樓結構就係咁樣樣啦。咁呢個係鎖嘅，呢個推開會響嘅。咁最大分別其實就呢度噶啦，其他就同我哋葛量洪堂完全一樣嘅。咁羅富國堂冇任何嘢唔同。咁我哋嚟到7樓。咁7樓佢唔同就係，即係我哋對面嗰邊 Hall B 咧就係得1層公共空間嘅啫嘛。咁呢度咧就2層，因為佢斜坡嗰邊搞唔掂，咁樣佢哋就即係洗衣房同埋嗰個咩社交室咁樣就即係做唔到同一層啦咁樣。咁呢度係人哋宿舍嚟嘅啊，咁我哋唔行啦，嚟嚟去都係咁噶啦。即係都係廚房、廁所咁樣，咁呢度社交咯，係咯，冇人，係啦。咁呢度可以買嘢嘅，都幾平。係啦。咁有咩睇咧？好似冇嘢睇噶咯，睇晒噶咯，全部唔同嘅睇晒噶咯。哇！而家鎖埋，咁傻嘅。大致就係咁樣樣啦。你哋有咩？即係你哋有疑問都答唔到噶啦。呢啲就可能有咩活動就會，有啲會喺裏邊搞啲活動咯。係啊，差唔多啦，係啊，就咁。睇唔睇到？影唔影到？影唔到，冇所謂啦。咁啊，呢度有好多人吸煙噶，你哋睇下佢哋點搞啦，係咯。咁我哋啱啱就以前就行咗呢座Hall B，對面Hall C，呢度Hall A，就係咁樣。冇任何特別，都係住人噶咯，係咯。落完大雨啊，所以好多積水。不過個景係幾靚嘅，得個景咯。